個人去攻擊你隆胸或者你整容，最基礎嗰樣嘢係佢要認同你身材係好，同埋佢要認同你嘅靚係整容咯。開心，我哋今日邀請到阿杜咧同我哋傾下偈啦。咁我哋今日就會講下咧，即係 KOL 背後嘅辛酸，即係大家都覺得哇，好似好正啊！KOL 好似成日咧去打卡啊、食下嘢咁樣就可以又有錢賺咁樣，但係可能大家唔知其實 KOL 背後都有好多好辛苦嘅嘢，我哋就一齊傾下偈啦。好啊！咁我知阿杜其實你係超早期開始由 blog 啦，跟住拍 YouTube 啦，到而家做埋 IG 啦。其實嗰個時長係幾耐做咗呢啲 content creator？我諗差唔多吧，都好耐下，都幾耐。經歷咗咁多呢個行業咧，你覺得以前同而家最大嘅轉變係咩？以前咧寫 blog 啦，或者係拍 YouTube 啦，咁可能我哋去寫一個產品或者一個地方咧，係需要用好長時間去分析啦，寫好多嘢啦，揾好多資料咁樣嘅。咁嗰個資料係好緊要嘅，咁所以以前用好長時間去製造一件事，但係而家咧就係縮短咗好短嘅嘢，大家要用最短嘅時間。快咯，係咪？係啦，揾最精嘅嘢咯。我覺得而家嘅做 IG 係比較適合我多啲。反而你覺得咁樣係好？係因為我原本都係比較急啦，好想快啲做到一樣嘢啦，即刻可以有成品啦。咁所以就我自己都中意而家嘅節奏。即係你覺得以前要打字係好煩嘅一件事。係啊，我中文唔好。一拍 reels 嗰啲，你反而覺得呢樣嘢係你好容易 pick up 嘅，覺得。係啊，因為自從因為我 IG 都做咗一段時間啦，咁而家轉型去拍一啲搞笑或者一啲生活少少嘅 reels， 其實係比較適合我多啲，因為我係將我自己嘅生活搬咗落去 reels 嗰度咯。以前嘅 IG 我就係不停要影好多靚相咁樣，我而家就係將好真實嘅自己擺咗上去。講翻少少原因點解我會做 KOL 先。做 KOL 係因為我以前曾經受過工傷啦，咁跟住之後嗰段時間就休息，咁跟住就睇好多 YouTube，咁我就覺得咁其實都幾好玩，我想試下玩。咁跟住之後我就開始拍 YouTube 先嘅，之後就開始插埋做 blog 拍，然後再做翻 KOL 咁樣嘅。咁嗰段時間就係因為我自己又唔能夠好長時間翻工啦，咁所以我就開始做生意，即係自己有諗法去做生意。咁兩樣嘢去夾埋嘅話，其實時間上我覺得自己控制得幾好咁樣咯。我都有講過話咧，即係 KOL 咧表面上啦就係好風光啦，即係啲人覺得啲女仔出嚟影兩幾下相咁樣，跟住咧就去個 event 又有錢收，跟住又有 product， 即係可能佢哋覺得係 easy money 咁樣，但係其實你會唔會覺得實際上呢份工好辛苦？係我好想平反，或者覺得你誤解咗我啦。最辛苦嗰樣嘢，可能我自己原本係 I 人。我自己最辛苦係你係 I 人，係啊，因為我其實比較怕同陌生人，尤其是係一個event 咁樣咧，我就去 social 我自己比較怕嘅。我都係好快去完，好快走。我都好快去完，好快走。即係唔想同任何人對到眼咁樣。一對眼就要傾偈㗎，比較少啲咯。咁但係我自己，所以我好享受喺自己拍片嗰個情況。所以大家喺reels 啊或者喺我嘅 Instagram 睇唔出我係 I 人嘅原因，因為我對住鏡頭嘅話，我自己可以做翻我自己咯。KOL 係需要有份工，做 KOL 係需要有份工去支撐住，因為 KOL 係我嘅興趣，所以我就不停喺生意上面就希望可以鑽研到唔同嘅嘢。我哋做 KOL 就算可能你做咗好多年都好啦，咁其實你每個月都好唔穩定嘅，即係你始終有好多唔同客，佢唔係定時每個月都會揾你嘅咁樣咯。咁所以我自己認為係都真係需要有一份工作或者係即有其他收入，係啦，有其他收入咁樣。你創業嗰個行業都係你本身好有興趣嘅嘢嚟。係啊，我不嬲都好中意做袋嘅。咁我之前係做一啲買手，做一啲全新名牌嘅買手。咁而家就係做一個中古店嘅買手，同埋做一個真係實體鋪嘅店。創業最開頭咧，雖然係好辛苦，但係最開頭嗰段時間係最值得回味嘅，因為創業嗰段時間嘅嗰個啱啱開始嗰種努力咧，你之後咧未必可以咁有毅力㗎。你啱啱開始嘅時候咧，你嗰個熱誠會好大，係啦，你無論點樣捱奸底嘢，你都覺得好值得。你見到嗰件事開始慢慢 build up 嘅時候，嗰種滿足感係好大。因為有個目標，你要行去個目標跑過去嘅時候，你就會個內心會好有熱情。冇錯，但係其實當你每一次一有任何可能生意上或者工作上有啲咩問題嘅時候，你只要諗翻最開頭你嗰種努力嘅話咧，你就會覺得你呢一刻嘅努力其實原來冇之前咁辛苦。係啊，咁所以其實只要諗翻最開頭你開業嘅時候嗰種努力嘅話，其實係一種推動力嚟嘅。
咁你聽過最難聽嘅説話咩？最難聽係話我隆胸啦、整容啦，跟住仲類似呢一類型嘅人身攻擊咯，即係外貌上係咪？係外貌上嘅人身攻擊。個攻擊係嚟自我曾經俾一個台灣嘅一個幾出名嘅 YouTuber 去訪問啦，咁然後對下就有幾百個留言啦，咁即係當然好多都係一啲整容啊或者隆胸啦，因為嗰日係類似S2O 一啲潑水節，即係會比較性感。係啦，咁我當日係着泳衣，我亦都係咁啱行過俾佢訪問嘅。咁跟住之後，咁但係下面嘅留言點解我會調翻轉覺得開心？係因為喺我嘅角度，嗰個人去攻擊你隆胸或者你整容，最基礎嗰樣嘢係佢要認同你身材係好，同埋佢要認同你嘅靚係整容咯。哇！你嗰個 mindset 係好好嘅喎。我好清晰，我覺得咁首先佢係認同咗你，佢先會覺得你係假。因為嗰啲人其實我都唔識嘅，我真係當一個笑話咁樣睇咯。因為我又唔識佢講啲咩，其實我就唔係太入耳咯。平時都唔聽人講嘢，何況我唔識嘅人。咁呢個 mindset 係好，我覺得係做呢一行嘅或者係有意可能想露面拍 reels 嘅朋友，其實係應該要抱住呢個心態啊嘛。係啊，其實我覺得即係無論係 KOL 又好啦，做生意又好啦，我哋尤其是女仔，將個集中力放翻喺自己度，即係無論痛錫自己又好，做生意又好，面對好多事情都好，將個集中力放翻喺自己度咧，你唔會太介意身邊其他人嘅目光，因為你覺得嘅靚唔代表人哋覺得呢一個係靚嚟㗎。但係如果你都唔欣賞自己嘅話，其實你好難可以 present 到一個好有自信嘅自己咯。你自己覺得 KOL 有冇一個期限係其實某到年紀就覺得可能慢慢就放低多啲嗰方面工作，定係冇嘅？你覺得係可以做到60歲都可以做嘅嘛？其實我就覺得 keep 住我都會做，係除非我自己可能突然之間對呢一樣嘢冇興趣，或者係我想過另一個生活咁樣咯。咁如果唔係嘅話，其實我都會 keep 住，即係 keep 住 KOL 再加自己做生意嘅。因為如果你只係做 KOL 咧，市面上真係有好多，同埋會好多好後生嘅 keep 住會過嚟。係啊，因為而家我試過好似見過有17、8歲已經係去緊 event 㗎咯。好細個，非常之細個。係啊，有啲係仲返緊學㗎。係啊，咁但係我覺得都係一個幾好嘅體驗嚟嘅。咁你見到嘅時候，你會冇咩感覺？你見到17、8歲仲讀緊中學嘅時候？冇啊，我都讀過啊，我都17、18歲過，但係佢未試過我呢個年齡啊嘛。哇，你好多金句喎！唔係，即係我自己覺得佢每個年齡都有佢自己值得驕傲嘅嘢。如果我比較中意呢一個年齡嘅自己。點解咧？因為我呢一個年齡嘅自己，我覺得係我尤其是呢段時間，我發現自己呢個有趣嘅靈魂，即係唔係只係單你淨係追求外表上嘅嘢，係啦，因為外表上嘅嘢呢個世界太多人可以超越，呢個真係啊，但係有趣嘅靈魂冇人攞得走你。